今日就嚟到荃灣呢個南豐紗廠，其實我去過幾次㗎啦，但係已經係唔同咗啊，因為有啲店咧冇做啦，有啲店咧又新加入啦。咁啊，耐唔耐嚟睇下都好 relax 嘅。咁我今日早起身啦，咁就可以有充足嘅時間嚟啦。因為以前都喺呢頭做嘢嘅，所以有架巴士可以直接嚟到呢度再行少少路咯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入去過對面馬路睇睇先。一入到嚟呢度啦，咁啊有啲 display 啦，咁啊上去呢度最好係咩啊？勁冷氣啊嘛，我耐唔耐都會嚟 hea 下嘅。好，一陣間再影啲特色小店俾大家睇啊！呢間餐廳都好寵物 friendly 啊！呢度全部都記得搞活動咧，都會喺呢間餐廳度搞嗰啲狗狗領養嗰啲。那些笑容都在眼中闪亮，共同去编织幸福的乐章，铭记着生活的温暖光芒。每一份情感都要用心守望，让生活充满爱与希望，珍惜每一刻，把握每一段，把美好留在彼此的心房。深深珍藏，讓生活綻放笑語。好啦，而家出返嚟呢度咧，就睇完㗎啦。咁佢又唔係話好多嘢睇咯。食肆都有幾間，有點心，可以帶埋啲狗仔一齊食咯，都 OK 嘅。咁行下都 OK 嘅，有陶瓷可以學咯。係啦，咁就今日就行到呢度先啦。拜拜！而家行咗嚟愉景新城啦。逢禮拜五咧喺呢度做運動咧，伸展運動有義工教嘅，不過要報名嘅。咁我都喺呢度玩過3次㗎啦。咁可以繼續參加嘅，咁但係我又懶，因為始終荃灣都對於我嚟講都幾遠下啦。咁但係呢度都好多嘢行，好多嘢食嘅。咁我就再行下先嚇。而家咧由愉景新城行翻過嚟呢度咧，呢條街都好多嘢食。因為以前喺度翻工咧，我哋會過嚟呢度食嘢啦，有街市啦，有雜貨鋪啦，咁啊可以買生果啊，翻公司食，又可以喺度食完嘢慢慢行翻過去工廠區嗰邊咯。咁呢度又有直接好多巴士翻深水埗嗰啲旺角啊啲地方，所以好方便嘅。原來搭巴士仲快過搭地鐵，地鐵要由愉景新城行翻過嚟呢度工廠區仲金。初頭唔識㗎嘛，初頭翻工唔識，咁啊行啦，日日係咁行喎。後尾咧我就冇理由嘅，跟住咧就喺公司樓下度係咁 check 嗰啲巴士嗰啲 number 啦，咁睇下邊架經啊，原來有一架喺北河街嗰度搭，跟住過到嚟呢度好快，哇乾淨咗好多喎！以前就喺呢條街嗰度，我睇下有咩嘢食先，喺呢度小店食嘢仲好。食完粥啊！嗱，呢度都有好多嘢買嘅，其實呢度街
与繁华一同徜徉，享受着生活，快乐在心中飞扬。高楼之上，看城市霓虹闪亮，美好的时光让我们尽情畅想。漫步在街上，与